佢哋去郊外玩，行第一隻嘅黑金剛咧就只有佢㗎啦。跟住係靚靚嘅紅當當、斯斯文文嘅白雪雪咧，真係幾斯文，充滿陽光嘅黃金金啊！行到最後嗰個就係論盡嘅大嚿青 BB 羊。佢哋行下，見到一條河，河水仲好清，見到啲魚喺度游嚟游去，河邊仲有好多好靚嘅花朵，銀白色嘅細沙，仲有圓圓嘅鵝蛋石。小熊佢哋見到咁靚嘅幼沙，咁啊好開心啦。於是佢哋放下背囊，脫去外衣，一齊去玩沙。紅當當堆城堡啊！於是同黑金剛、白雪雪一齊喺度堆啦。黃金金就想堆一個水池喎，於是同青 BB 一齊喺度堆啦。冇幾耐，城堡同水池都堆好啦，大家都好開心。白雪雪睇下，佢覺得城堡係應該有花嘅，所以就同朋友仔講：不如你哋去摘啲花翻嚟啊！咁紅當當同黑金剛咪負責摘花咯。係喎，真係幾靚嘅花。咁黑金剛話白掂啲，佢見到隻蝴蝶。俾隻蝴蝶吸引咗，追啊，追咗個蝴蝶，唔知追咗個蝴蝶。白雪雪覺得池塘係應該有水池，應該有水嘅。青 BB 即刻舉手啦！我負責係攞水，但係冇桶喎，點攞咧？黑金剛真係聰明啊！佢除咗對鞋，用對鞋裝水喎，原來。咦？真係裝到喎！你裝完一次，唔夠啊，再裝多次。哎呀，原來真係好開心㗎！白雪雪望下，又覺得池塘係應該有啲魚嘅，水池應該有啲魚嘅。青 BB 一聽，即刻舉手，我去攞魚。佢再一次攞隻鞋去河邊跑去。將另外一隻鞋就放喺河邊啦，跟住就去捉魚。咦？你睇下，佢哋捉到條魚啦，好得意啊！青 BB 話：我再去捉多條魚添，繼續去捉啦。青 BB 啊，你小心喎，石頭會好滑㗎。哎呀，終於跌咗落水，成條褲都濕晒啦。青 BB，BB 隻鞋飄走咗啦！白雪雪，快啲捉翻隻鞋啦！白雪雪差啲就捉到啦！慢咗一步添，河水越嚟越濕。如果繼續去捉隻鞋，係咪太危險呢？小熊佢哋只可以呆咁望住隻鞋，俾河水飄走咗啦。你哋睇下。另外一隻都飄落嚟喎，似乎係擔心佢個同伴孤單喎，所以就跟住飄啦。嗰對鞋仲好牙擦擦咁。你有本事就捉我啦，捉得到俾個錢你買紅棗啊！於是飄下，咁就飄咗去啦。對鞋唔見咗，點翻屋企咧？原來澳門村有個村規，要着鞋先可以翻入去㗎。冇鞋着喎，唔可以赤腳翻去㗎。咁點算呢？等一陣個天會黑㗎。佢哋係咪繼續企喺河邊呢？如果一直都冇嘢食，個肚會唔會餓啊？在黑黑嘅夜晚，就咁企喺河邊，會唔會好恐怖啊？
嗰陣，佢提議，不如我哋孭佢翻屋企啊！大家都好贊成喎。於是熊仔就決定孭車 BB 翻屋企。但係每個人都爭住要孭喎。哎呀，唔好爭啦，不如我哋嚟一個最後決定。青春魔教叉燒包。結果由紅當當第一個孭車 BB 啦。不過，哎呀，車 BB 太重啦，紅當當根本就孭唔到。黃金金高大啲喎，不如等佢試下。加油加油！哎呀，唔得啊！白雪雪啦，白雪雪好似好大力喎，試下試下，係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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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都係唔得啊！不如威力無比嘅黑金剛嚟啦，試下。加油！都係唔得，青 BB 啊，你實在太重啦！唔該，你快啲減肥啦！而家一步都行唔到，點算呢？白雪雪就話啦：一個人嘅力量唔夠啫，不如我哋集合4個人嘅力量，一定可以將青 BB 搬翻屋企嘅。於是佢哋就分工合作，有啲抬手啦，有啲抬腳啦，預備1、2、3。哎呀，都冇辦法抬啦，青 BB 啊，點解你咁重嘅？於是大家就好失望，冇晒心機咁坐喺個地下嗰度啦。大家繼續喺度諗好耐，紅當當就會諗咗一個好好玩嘅方法，就同青 BB 講啦：不如我將一隻鞋俾你着啊！我哋互相搭住膊頭，單腳跳，用跳蹦蹦嘅方式跳住走，我可以翻屋企咯。係喎，於是紅當當同青 BB 各自着一隻鞋，真係蹦蹦咁跳啦。真係好好玩啊！於是大家一齊去孭翻個背囊。紅當當同青 BB 就好開心咁繼續跳咯喎。金剛同白雪雪同金剛睇到，覺得好好玩啊！個個都除咗隻鞋，互相搭膊頭跳啦。但係